好，翻嚟第二個部分投資有道嘅時間咧，繼續同大家分析下國際油價嘅走勢。咁油價今個星期咧都即係可以話比較波動啦。咁啊聯儲局方面咧一出嚟嗰個嘅會後聲明之後咧，咁啊睇淡咗個經濟，咁啊油價即刻咧跌咗成2個幾美元一桶啊。咁啊而家咧做緊大概係75蚊美元呢個即係水平啦。咁啊嚟緊嗰個油價嗰個走勢究竟會係點樣樣啦？啲乜嘢因素咧會主導翻嗰個油價咧？咁啊就繼續問下 Anthony 先啦。Anthony， 其實嗰個油價方面咧嚟緊咧嗱，即係當然係嗰個需求都係好緊要啦嚇，同埋即係睇下如果因為而家夏天啦，咁啊一啲即係風暴嘅季節啦，咁如果喺墨西哥灣嗰度咧有啲係打風嘅時候咧，咁可能咧亦都有啲消息嚟炒作。咁其實嚟緊油價你自己會即係睇淡啊，還是係睇好少少？因為嗱，譬如75蚊呢個嘅水平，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高啊嚇。咁啊上去嗰空間咧都即係仲有喺度，你自己點睇咧？我自己就會咁樣睇，就係最主要係你睇翻嗰個需求量。譬如話，我而家我所睇到嘅就係話好多嘅發展中嘅國家，包括埋中國啦，佢哋根本上成日都話唔夠有用嘅。咁需求量啊，從長遠嚟講係有嘅，同埋需求會好大嘅。但係而點解嗰個指數會跌咧？其實通常係因為嗰個金融市場而令到佢個油價本身嗰個嘅價錢係質低咗嘅啫。但係如果我從長遠嚟睇嘅話，個需求量係咁大嘅情況底下啦，個油價始終都係唔夠用嘅。咁當然我哋要留意下，究竟係會唔會有啲新興科技出咗咧？譬如話係出咗好多嘅電動嘅汽車，或者係一啲 hybrid 嘅。咁個油價個油嘅需求量係少咗，再加上其實中國而家係研製緊一啲嘅自己嘅開發嘅能源嘅，可能未必需要 rely on 即係依靠個石油或者嗰個嘅 gas 嘅。咁所以到時就個情況，我哋要睇嗰個情況係點嘅樣先啦。但係如果撇除啲其他因素嘅話咧，油價喺將來個升幅嚟講，嗰個 potential 仍然係好大嘅。嗱，我想同即係油價咧，可以同其他啲嘅商品嚟做一個比較啦。即係如果油會唔會話係即係喺咁多商品入邊咧，係即係比較突出一啲，還是咧可能其他嘅商品咧嗰個嘅即係前景會睇好少啦。頭先講話，譬如我呢個小麥、大麥嗰啲方面啦嚇，因為即係俄羅斯方面咧，佢又停止出口啦，咁啊嗰個價錢亦都上升咗。咁另外咧睇翻就係即係天然氣方面啦。咁其實好多朋友咧都有即係投資喺天然氣呢樣嘢上邊。咁啊，天然氣嗰個價格咧，相對即係油咧，就當然係比較低啲。咁其實會唔會話即係同其他商品嚟到比較嘅時候咧，油價嗰個油嗰個吸引力會唔會低啲啊？其實油嘅吸引力梗係低啲啦。咁但係油你唔可以唔用啊嘛，即係始終咧個需求都喺度。冇錯，你其他商品你係有選擇喺度，但係你揸車嘅時候代步，尤其是我哋北美，我哋冇車就唔掂。咁啊，同埋就算好多人都需要用啦，呢個係必需品嚟嘅，即係好似米，即係好似要一啲我哋中國人食嗰啲米飯咁，呢啲係我哋必需品。咁啊，大家都可以即係留意下咧，油價日後個走勢。咁呢個就最後咧，同大家傾下咧，美國方面咧，通用汽車嘅一啲消息啦。咁啊，市場咧有傳啊，通用汽車最快喺下個星期咧就會再次集資上市。咁啊，究竟如果真係重新上市嘅話，咁啊又買唔買得過咧嚇？同埋咧，通用咧睇到啊，最新出嚟嗰個季度業績咧表現都唔錯。咁啊，究竟咧通用係咪真係痛改前非啊？已經成為一間即係好嘅公司啦嚇。咁啊，大家可以又即係睇下啊嘛。問下 Anthony 先，通用方面嗱，如果真係再呢個 IPO 上市嘅話咧嚇，嗰個吸引力會唔會都喺度咧？啲人會有興趣啦，因為而家通用由 Government Motors 轉去 General Motors 嗰度，咁所以佢而家嗰個情況就係因為其實好多嘅幾間大嘅銀行咧都會 support 佢嘅，support 佢上市嘅。咁而另外一方面咧就話佢而家嗰個業績做得唔錯啦，即係而家第二季賺咗13億。冇錯。咁所以佢今次好光榮咁樣去掛牌去申請呢個 IPO。咁但係有一樣我哋留意嘅就係，如果啲投資者想入市嘅話咧，咁啊有一樣要留意嘅就係因為目前最大股東係美國政府，佢佔有嗰個嘅股份係61%，咁啊，所以就話如果當通用上咗掛咗牌之後咧，咁美國政府而家等錢使啊嘛，咁可能有機會咧就係美國會逐步去拋售套現嘅，然之後跟住就可能會引發另外一輪嘅個拋售個壓力嘅。即係周街都係嘅時候咧，咁可能嗰個價錢會低啲啦。冇錯。嗱，其實通用咧嗰個譬如而家即係自從之前咧申請咗呢個即係 Chapter 11咧即係破產保護之後咧嚇，咁啊見到嗰個前景咧都或者而家新嗰個通用咧都叫
叫做唔錯，譬如出嚟嗰啲新車啦，有一啲嘅電動車啦，同埋咧即係主要咧即係都見到有啲通用方面咧有啲新嘅小型嘅汽車，咁似乎咧消費者出嚟咧都幾受落嘅嚇，即係個反應都唔錯嚇，咁啊加上咧通用而家即係瘦咗身啦，咁啊之前嗰啲嘅悍馬嗰啲咁啊甩晒之後咧嚇，咁啊見到出嚟咧都係即係嗰個剩翻嗰啲嘅資產其實咧都唔係話太差，咁啊嚟緊咧通用若果真係咧即係呢個上市嘅話咧嚇，咁啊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住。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咧要結束今日嘅節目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聽日咧係下個星期咧同一時間朝早9點鐘咧繼續有財經360，再見。